但係我哋又唔想觸犯法例，咁我哋諗到最好嘅方法就係將啲光影好似投影機咁project喺啲牆面上面啲建築上面，咁樣我哋就可以靠住影相嘅方式將我哋嘅作品留落嚟咯。我哋作為香港人呢，咁就當然想用翻一啲嘅香港文化喺入邊啦。用街名之餘呢，每一個名呢喺背後呢都有一啲改動啦，但係可能我哋之前係唔知道。啲名係點樣演變嘅呢？所以我哋就對每一個社區嘅名字或者佢當中嘅歷史發展就相當有興趣啦。咁我哋就唔知道原來佢有一段咁嘅歷史咯。咁我希望喺呢個 project 裏面可以好好了解香港呢個地方咯。大埔古稱大埔，曾經喺南漢時期盛產珍珠，同埋喺明清盛產陶瓷而聞名。自宋代開始，大埔一帶慢慢發展漁農業同埋碗窯製瓷嘅行業，而去到明代，大埔珍珠行業式微咗一段時間。雖然明清之際大埔嘅發展沉寂咗一段時間，但係大埔因為佢得天獨厚嘅地理位置，喺康熙皇帝復界嘅時候，令到大埔成為咗香港發展較早嘅商業墟市。大埔嘅地名來源有兩種說法，大埔有大碼頭之意，對應過往曾經係重要嘅陶瓷珍珠產地同埋交易點，相對於附近就係可以停泊小舢板嘅小埔。大埔碼頭喺附近沿海一帶係唯一一個可以泊大船嘅大碼頭。第二種說法係舊時大埔因為係一個廣大嘅森林，野獸出沒，咁所以當啲人經過呢一帶嘅時候，就警惕大家要快啲大步去走過呢個地方，所以呢個地方呢，就稱為大埔啦。樂富原名老虎岩，呢個地方曾經係香港老虎出沒嘅地方，特別喺19世紀同20世紀初。資料顯示，香港最後一隻野生老虎喺1942年喺赤柱被擊殺，標誌住老虎喺香港嘅消失。但係老虎岩嘅名稱就延續咗落嚟。1971年，樂富嘅居民認為老虎岩呢個名唔吉利，可能會帶嚟衰運，所以佢哋同政府請願，成功將老虎岩改名為樂富，意思為安樂及富足。咁到今日，樂富保留老虎岩嘅痕跡，剩翻老虎岩變電站，所以我哋專登去咗老虎岩變電站去睇下呢個保留落嚟嘅痕跡。藍田以前又叫鹹田，早喺清朝時期，呢片土地被稱為鹹田嘅原因係因為佢嘅地勢比較低，成日受到海水倒灌，形成咗一片鹹水田地。而鹹田呢個名俾人哋嘅印象唔係咁好，好似居於一個貧瘠嘅地方，所以喺1970年起改名為藍田，取自藍田生育嘅意思。從前藍田嘅居民呢，主要依靠耕作同埋捕魚為生，而隨住時間嘅推移，香港嘅城市化進程改變咗鹹田嘅面貌。喺1960年代，港英政府喺藍田山上興建咗公共房屋，鹹田逐漸轉型為住宅區。藍田村嘅落成，標誌住呢一片昔日嘅鹹水田地正式改變為現代化嘅藍田。調景嶺原名為吊頸嶺，英文名為 Rennie's Mill。1905年，外國嘅商人 Alfred Herbert Rennie 同兩位商人喺度建造咗一個麵粉廠，但係由於經營不善，喺1908年倒閉，而 Rennie 因為咁樣都自殺身亡。咁有傳聞話佢喺麵粉廠裏面去上吊，所以就將呢個地方嘅名改名為吊頸嶺。而1941年日戰時期，日軍將麵粉廠作為指揮總部，並喺度執行刑罰，就造成咗唔少嘅鬼故事流傳。咁喺20世紀初，吊頸嶺仍未開發啦，只有少數嘅居民。喺1949年，國共內戰之後，大批嘅國民黨帶住家眷逃難至香港，政府就將呢個地方改為安置區，同埋改名為調景嶺，寓意調和景觀，象徵和平同埋新生。喺1950年代，呢度成為咗國民黨支持者嘅聚居地，保留咗獨特嘅文化氛圍。喺發掘呢幾個地方嘅時候，我先發覺
即使我哋喺香港居住咗20幾年，但係原來香港呢個地方仲有好多地方俾我哋去慢慢發掘，仲有好多歷史景色我哋都未見過，所以我希望喺之後嘅日子裏面，好好探索一下香港呢個美麗嘅都市。